好，各位師兄師姐好，大家好，大家晚安。首先咧，我喺度多謝咧余師兄啦，同埋我哋嘅玻璃會長咧邀請我嚟參加呢個課程，咁咧我覺得好榮幸啦。咁亦都多謝張老師咁多天嘅指導。咁咧我喺呢度同我哋師姨師姐咧，同埋阿余師兄咧就講唔好意思，因為你邀請我出嚟見證啦，或者你邀請我出嚟唱歌咧，我都唔敢出嚟，因為咧我係不敢即係爭先恐後啊。咁變咗咧就咁過去咗。咁同一時間咧就周師姐咧就送咗我呢一本書。咁呢本書咧我一打開右手邊，原來咧我從來未見過魏老師㗎。但係咧就原來一打開個右手邊咧就係叫做上善為水。咁我就覺得咁啱嘅，然後咧擰轉呢邊，原來咧係張玉英老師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佢虛懷若谷啊，因為我哋對老師咧，我哋要虛心，我哋要接受，我哋先可以學到啊。咁咧原來我自己姓張，我叫葉雙張，咁我嘅奶奶咧就叫玉英，咁咧我擰轉，咁咧我就拖住我奶奶咧就過馬路啦。咁我時時都感受到佢個手嗰個溫暖㗎，即係嗰個偉大啊，即係我哋女性嘅偉大。咁咧就我平時都成日聽佢講嘢，咁咧就係虛懷若谷。咁我唔敢喺呢度虛懷若谷，因為咧佢係連住三個字嘅。第一個咧就係道德經嗰度嚟㗎，係唔可以爭先恐後，亦要上善為水，亦都要對老師咧虛懷若谷。咁我就覺得咧，我喺呢個長生學裏邊咧，就感受到咧，就係原來係有宇宙嘅能量嘅。我係未見過魏老師，但係我又感受到佢將呢個能量咧賜俾我哋每一位，就係叫我哋咧就唔怕嘅，我哋可以出嚟即係可以分享啦。咁我亦都分享下我嘅心得啦。咁亦都好奇怪嘅，魏老師係一個醫生嚟㗎，咁我係一個社工姑娘。咁朝頭早咧我係帶中心嘅，到下晝咧我就去開會。到夜晚咧，我就幫大家咧就寫文件啦，申請社會福利啦、經濟嘅援助啦，咁樣。咁我就好奇怪，有一日咧就係下晝3點鐘，我就去到我哋雪梨西區一間醫院，叫做 Cumberland Hospital。咁咧就3點鐘咧，成個車場咧空晒嘅，咁我就一手就扭上去喎。原來嗰個係醫院嘅停車場嘅正中央啊！咁點知好奇怪，有一個人咧走出嚟喎，係個西人嚟嘅，好高㗎。咁佢個樣咧就好奇怪嘅。點奇怪咧？佢咧大家有冇睇過咧？就係呢個衛倫理嗰套電影啊，又叫做《亂世佳人》啊。咁嗰個女主角咧就叫衛倫理，咁個男主角咧就叫皮勒基堡。另外咧就有另外一個第二個男主角咧，我記唔到佢叫咩名啦。喺戲裏邊咧，佢係叫 Ashley。咁呢個西人咧就同呢個 Ashley 一樣喎，差唔多樣。咁咧就好奇怪嘅，佢個手好長㗎，即係你而家大家伸隻手出嚟，我哋嘅手唔會過膝頭哥㗎，佢個手可以過到膝頭哥㗎，佢個好奇怪嘅人喎嚇。咁我就覺得然後咧佢用英文問我。佢話：你係咪醫生？因為我泊架車喺醫院中間啦，佢誤會咗我係醫生。佢話：你可唔可以幫我醫病啊？咁我又話俾佢聽：我唔係醫生，我係社工姑娘，我今日嚟開會嘅啫。咁變咗咧，原來咧佢係等待緊一對手。咁原來咧佢係等緊咧魏老師嘅一對手。咁大家可以攞張歌紙出嚟睇啦。原來好多人啊，咁我係用英文答佢嘅。咁佢個樣好得意，同嗰個 Ashley 一樣樣。原來好多人咧都喺度咧尋找緊邊個醫治佢啊！即係佢真係問我：你係咪醫生？你可唔可以同我醫病？咁原來咧佢咧盼望緊光嘅出現。我諗呢對手咧係魏老師俾我哋每一個朋友嘅手，我哋嘅手咧都有光㗎。我唔知係真正係假，我亦都想問下張老師，因為我係做老人工作嘅。嗰啲老人咧，即係我又多一個分享一個經驗啊！我嗰次咧就去到 Y Hospital 咧就係佢嘅家人咧就同我講：呢個劉伯伯
就嚟咧就往生㗎啦，就嚟要 pass away， 咁咧就叫我去醫院去見佢，咁我就入到 Y Hospital 嗰個唔知咩病房啦，咁於是咧佢就拉住我個手，即係呢個劉伯伯，佢問我：喂，張姑娘，我係咪就嚟要 pass away 啊？咁如果大家有人咁問你，你應該點答咧？應該點講啊？從實招來係嘛？咁佢真係唔似啊！原來我長者要即係 pass away 之前咧，係有回光返照喎，好精神。於是我就話：劉伯伯，唔係啊，佢喺依船開餐廳嘅。我話唔係㗎，劉伯伯，你仲要繼續開餐廳㗎，你仲要繼續做嘢㗎，你唔可以退而不休，你唔可以唔做嘢嘅。咁於是咧，劉伯伯咧就好開心，好開心。跟住過咗好耐之後咧，就家人咧就問我嗰個我哋叫做即係最後嗰一程點啦。咁我哋再講啦。咁然後咧，而家大家都有張歌詞，我唔係唱，我唔敢唱，不敢爭先恐後。但係我聽到師兄師姐咧，因為我哋呢度咧有好多。我唔敢唱歌咧，因為阿伊凡師姐啦，同埋好多師兄都唱得好好嘅。咁但係我希望我哋今日咧都有藝老師俾我哋嘅雙手，去咧就去醫治呢個即係呢個西人啦，或者係所有嘅人啦，終於咧就可以盼望光嘅出現。我就講多一次，我唔知真定假嚇，我亦都未見過嗰啲長者同我講咧，佢話咧就係我哋即係 pass away 之前咧會見到光㗎。咁我唔知係咩，我就話唔係，應該我哋唔係嗰個見到光，我哋係好快見到光。呢首歌係藝老師答應我哋㗎，只要我哋伸出我哋嘅手，咁咧所有嘅人咧都會見到光嚇。咁我多謝大家，多謝咧就係我哋嘅楊師姐同埋阿余師兄嚇，亦都多謝阿Pauline會長嘅邀請。